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哋貓丁日常，我係阿貓，又翻到嚟 Mario Kart 啊！咁我哋上次咧就玩到咪杯嘅，咁但係啱啱登入嘅時候咧就發覺咧，有個更新喎，更新完之後咧就見到咧咪杯嗰啲關卡嗰啲樣咧有少少唔同咗啊！咁但係個賽道就應該冇變嘅，我估。咁我個今日嘅目標就係想一口氣玩晒全個咪杯去。咁角色嗰度呢，我就想用其他嘅，不過睇睇揀邊個先。亦都唔想次次用壁機，想試下其他新角色。今次用幽靈王先，因為佢個技能好特別嘅，佢可以呢一次過有7個道具嘅，咁我都想睇下佢係咩效果。咁其他配件就都試用住先啦，因為暫時啲技能都唔係幾吸引嘅，不過都想即係試用下先。咁賽道上就暫時都係用翻85cc 先啦，如果玩熟啲之後咧，就會用翻200cc。咁到依家為止玩咗一段時間啦，都開始熟習嗰個操作㗎啦。即係開頭咪話咧，覺得佢好難轉嘅，轉個方向都有少 delay 咁樣啦。但係其實係我純粹個人唔慣啫，咁所以咧就而家玩得多咗之後咧，就都開始熟手。撐咗上草添，咁就熟手咗之後就整體都控得算好咗嘅，穩定咗嘅係。同埋隻 game 對我嚟講個秘訣就係，總之有跳台上跳台，有一跳就跳高咯，因為次次一跳完高之後都可以加速，咁就會快少少咯。總之就盡量跳到都跳㗎喇，我都。哇！唔係臨尾先嚟，哇！爭啲嚇死，空中炸喎，好彩衝過終點啫，輕輕鬆鬆第一名啊！東京賽道 R。好，繼續用幽靈王，暫時都未啟動到佢嗰個技能住，同埋睇先漂移，撳住就漂移。OK，不過我嗰個操作好似可以自動漂移埋，唔知陣間可以試下睇下用唔用到，因為我之前好似試過都有少少難用個漂移掣嘅。哇！紅龜殼，哇黐線，俾人打到第7名。哇！呢個就係佢嗰個技能啦。哇，好正，一次過爆晒出嚟。我完全唔知自己用咗啲乜嘢，因為係一下子7樣嘢一齊用。但係對我嚟講都唔錯，因為喺最後尾個名啦，睇下幾快由第7跌翻上第3名咯。所以咧，一炮過轟晒啲道具出嚟咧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
最中意紅龜殼，但係人哋擋咗，冇辦法。邊個擺蕉皮喺嗰度啊？哇！紅龜殼佢擋到我第一名，哎呀，又俾人揼，變翻第3名，唉，冇望啊，冇望，好似都差唔多，啊係啊，冇啊，冇得，冇追唔到，追唔到。林美香第3名，不過唔緊要，最緊要都係攞到5星啫。陣間睇下嗰個結果 O 唔 OK 先。不過第1名都幾勁嘅，咁啱所有嘢都擋到晒，好犀利。有5粒星我都當贏噶啦 ，OK 噶啦。咁啊，出一出去拎一拎禮物先，唔費事又睇太耐動畫，唔想一炮過拎啊。咁所以而家拎咗啲嘢先。咁拎完禮物就繼續啦，吞食花神殿，咁就今次想用下呢一個唔知咩嚟，我以為一套衫，但係係一個人嚟嘅。咁啊，車嗰方面咧就試下用耀西，因為都個 game 都多跳躍，咁佢話跳躍方面都會有額外加分，咁我就試用下耀西先。嗰個角色好搞笑啊，冇頭嘅，佢睇落去似係一個空殼咁咯。我開頭真係以為係一個 skin 啊，定係一套裝備咁樣樣，但係嗰啲可以揀嘅，原來咁得意。原來佢有樣㗎，我一直以為佢冇嘅添。我開頭以為咧喺水底比賽咧嗰架車會變咗好似潛艇咁樣，因為喺個Switch 面玩個 version 咧就係佢會變咗潛艇，但係就手機呢隻就冇嘅。但係佢又好好地係加個螺旋槳喺後邊咯，咁都好得意呢個都。暫時領先緊第1名嘅，咁啱啱經過嗰啲貝殼上面有錢呢，咁我估佢應該係可以跳上去攞嘅。咁陣間有機會經過嘅時候，我再試下睇下可唔可以跳到上去啦。哇！咩事要投我啦？有啲OK 係個地圖嘅鰻魚，我以為冇啦有啲咩嘢彈咗出嚟嚇死我。嗱，啱啱唔覺意踩到地下啲類似一啲有啲氣噴出嚟嗰啲窿窿咧，原來係可以加分啦，又可以加速嘅，同埋頭先我以為係唔可以行上去，所以咧就避開晒。咁有咧就記得要車過去啦。輕輕鬆鬆又攞到第1名啦，咁應該都5星。OK，升埋個 level 4而家，咁就有獎勵攞，同埋就應該都係5星嘅，如無意外。咁玩埋下一關就完咗成個杯賽啦。咁呢一關咧就都例牌都係一啲 time trial 啊，或者係即係啲要求要做到嘅。咁今次呢個就係用指定角色、指定嘅車去過關，咁就穿圓環去獲得分數。即係總之要穿過啲窿窿啦，越多次越好啦。咁就感覺上咧，呢一關嗰個速度咧就冇咁快，咁所以咧就既然佢唔係要鬥快咧，咁我哋就慢慢嚟啦，要精準為主就 OK 啦。
暫時都覺得 OK 嘅。哇，同埋哇呢個好應世界盃個主題喎。好，咁快就玩完呢關啦，咁感覺上都幾簡單，同埋都算容易控速，即係控制嗰個轉向嘅。咁就三粒星係啦，永遠最多咩個關都係用三粒星。咁啊好，成個咪杯就完晒啦，跟住就可以有合計咩啊杯嘅合計分數。哦，即係總之就鬥高分啦，我估係，跟住就類似打排位賽咁嘅玩法，咁越嚟越多玩法開始有嘅，同埋我都見到有啲雙人啊，定合作啊，定咁上下嘅嘢可以玩，咁呢啲到時有機會再試啦。咁下個杯賽就係奇洛比柯杯啊，又係呢4關嘅，咁我哋就下次再挑戰啦。咁同埋就見到有呢個新嘢，咁即係每日挑戰咯，我估係。咁就呢個都係留到下次先再試啦。咁今次玩到呢度先，拜拜。